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單位，屋主咧真係飲痛割愛。點解咁樣講呢？買過嚟咧接近差唔多係110萬左右，前身一日都未住過，而家4折出售，116平方，總價只需要448000。呢個單位嘅戶型個格式係非常好嘅，南北通前屋咧係非常通風涼爽嘅。咁當然我今日同大家過嚟分享咧，除咗佢戶型個格式好啦，咁最緊要當然都係價錢平，而且佢入邊咧內籠各方面咧都係 OK 嘅，唔使話點樣去大執大整，自己買啲家電家私翻嚟就可以安排拎包入住。咁位置咧都非常好，喺三期沿海南區呢邊39座2單元靠近我哋商業中心落樓行過去慢慢行8到10分鐘，食肆、街市、超市、巴士站乜嘢都係有噶，非常之方便噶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芬。如果大家每日要了解更多好似咁樣嘅優質筍盤，記得訂閱關注我哋嘅頻道。我哋而家咧就由1樓平台上去睇下入邊到底係點樣噶。我哋先睇樓。OK， 我哋而家就到呢個實體單位樓上。咁我哋沿海南39座有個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呢一座咧係板樓設計。板樓設計咧，佢個通風性會比較好，而且咧佢每一層你住嘅人係冇咁多嘅，因為佢係2梯4戶咁我哋可以睇到門口呢啲燈啊，全部都係感應燈噶，所以你哋翻屋企開門都唔會話黑麻麻噶，方便。門口咧，佢呢個位就唔可以話再加多一個門嘅，因為入邊有呢個水井房同埋呢個電井房，單邊位獨門獨戶。咁點解話佢呢個單位前屋個通風性係好好咧？你哋可以睇到我而家企呢個位咧，就係佢嘅飯廳位，後面咧都係有明窗嘅設計，出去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咁到時生活露台個窗咧，同埋我哋飯廳呢個窗打開嚟，同前面主露台咧就係空氣對流，南北通係吹風嘅，所以咧呢個單位係好涼爽噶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出嚟睇下呢個單位嘅景觀。佢樓層咧都 OK 噶，因為我哋呢一座咧總層高先係24樓，呢個單位係8樓噶，唔會太低而且我哋啱好可以睇到清清楚楚下面呢個內園景，全部都係呢個綠植嘅景觀我哋可以睇到嗰邊咧都有呢個幼稚園唔好意思講錯咗，有呢個兒童樂園好多業主啦帶個孫啦喺嗰度玩啦。包括咧，我哋可以睇到右手邊俾個鏡頭，嗰邊咧仲可以望到山景嘅。騎樓呢度咧就唯一就係呢個欄杆，到時要叫師傅過嚟翻新重新油嗰啲防鏽油，因為都係有啲生鏽，其他咧係冇咩問題地面咧到時我都會幫大家再次深度清潔全屋叫姐姐過嚟，都係送俾大家，幫你哋執到乾乾淨淨。呢個單位咧，屋主咧佢之前係我哋三期呢邊仲有一套單位，當然佢而家都係賣咗，就搬咗少少嘅家私過嚟咁其他咧就係冇嘅。呢個單位就係吉屋到時咧佢呢啲家私雜物全部都會清洗前身未住過呢個單位非常新淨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大家可以睇到大心房真係有佢個好處，成個廳真係好通透。即係咧係116平方做到3房2廳2衛佢呢個廳咧，我哋可以計一計佢一個瓷磚咧係60公分嘅，2、4、6呢度咧就接近差唔多係4米嘅開間客廳呢度所以你哋可以擺大件啲嘅家電家私入嚟係完全唔影響㗎，嗰啲過渡空間依然都係足夠，唔會話好逼仄到時電視機電視櫃、茶几、梳化可以咁樣一字排開。如果你話要買呢啲新房單位，要嗰個空間比較大，住人比較舒適，呢個單位真係完全可以考慮嘅。因為我哋沿海南咧仲有79、86、90平方，嗰啲單位唔係話就唔得就係話細新房啦肯定係冇呢個單位咧睇起嚟咧嗰個空間咁闊落咯所以睇你點樣去睇下。咁再過嚟呢個位咧就係飯廳位啦，飯廳位個開間咧都有接近差唔多係2.8米左右到時呢個位可以擺一個餐台。當然如果你哋要靚仔啲，可以齊呢一條邊你哋可以做一個餐邊櫃翻嚟都係可以㗎。冷氣機到時安裝咧，你哋有2個選擇。咁第一，你哋可以裝一個掛機可以裝埋呢個位開關窿位都係2樓做。或者咧，我哋客廳嗰個位電視機旁邊開關窿位都係2樓做嘅呢2個地方都可以裝呢個冷氣機㗎
我哋而家參觀下佢呢個廚房。呢啲新房單位個廚房空間就好闊落啦。如果屋企人多係咪？大家一齊幫手，企多幾個人喺入邊一齊煮食係完全冇問題，就唔會話好細非常實用。而且咧，我哋呢個廚房出面仲帶埋一個生活露台㗎，所以你成個廚房入邊你可以睇到光線通風性都係比較好即係入邊呢個位就係預留俾你哋到時可以放嗰個雪櫃，一個雙開門係完全冇問題，足夠位嘅。佢呢個闊度都有接近差唔多80公分開關咧全部都係有嘅。咁而家大家睇到呢啲櫥櫃包括我哋呢個油煙機就全部都係發展商嘅高標然後呢邊咧新房嘅你可以睇到佢都係做翻一個撞色嘅設計，上面呢啲吊櫃就係白色嘅，下面咧就係木紋色呢個設計其實都算係比較好睇嘅，對比早期嗰啲顏色咧係比較深色少少棕色嘅。我個人覺得呢啲係好睇好多。包括呢個位都係預留咗入邊都係有開關㗎。你哋到時咧就可以買一個電飯煲唔好意思講錯咗，即係個微波爐可以放喺入邊呢個位就可以裝呢個消毒碗櫃，而且都係天然氣入壺我哋到時都可以明火煮食㗎。煤氣錶我哋申請翻嚟，到時就可以安裝喺呢個位。咁你哋到時出咗新嘅房產證之後，咁阿發達就會帶你哋一齊去到我哋一期交通中心旁邊嗰個煤氣公司嗰度可以申請呢個錶翻嚟到時你哋嗰啲洗衣機熱水器全部可以比較歸一，全部可以放喺我哋呢個生活露台。所以呢個生活露台其實係非常實用，接近差唔多係4個方左右到時呢邊就做咗一個風窗，然之後咧做嗰隻趟門㗎，就係裝嗰啲窗紗上去。咁我哋而家夏天咧兩邊個窗就可以打開啦就可以保持到成個廳入邊嗰個通風性會比較好呢一隻戶型咧係好多港人朋友都非常中意㗎我哋而家睇翻衛生間新房2衛，衛生間入邊全部都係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㗎成個空間嚟講都唔會話好細大新房始終就係有呢個好處唔理係廳啦我哋廚房衛生間房間全部都係好闊落，咁都有明窗嘅設計㗎呢啲水壓全部都係冇問題嘅，非常好。好，我哋而家就睇房間。呢個房可以望到少少嘅海景一條罅海呢邊咧就係西南向。房間咧有接近差唔多係100尺左右，而且你哋可以睇到佢呢啲房間係方方正正，非常實用，而且係帶呢個飄台位嘅。一般帶飄台位個房間咧，佢呢個窗咧就係前景落地窗㗎。成個房間入邊嗰個光線咧就係好多非常光猛，唔會話黑麻麻而且望出去咧都係有海景有遠景。而且我哋沿海南咧啱先講咗喺成個新期係後面開發比較新淨。高標質素係比較好，地板所有房間都係用翻呢個木紋磚㗎，包括呢啲鐵腳線全部都係有做埋㗎，就唔係複合木地板襟用，打理又方便。我哋睇翻第2個房間，呢個房咧就細少少，但係都有接近差唔多係95尺左右。我非常中意呢一隻戶型咧，就係佢房間全部都係好市正，光線都係好好，推窗見綠色望翻我哋呢個屋苑嘅遠景嘅，而且我哋同對面嗰啲樓嗰啲樓間距都係足夠，所以你都冇嗰隻壓迫感㗎非常舒服啦呢個單位。再睇主人房，你睇下一個主人房接近差唔多係140尺左右，大把空間可以俾你去安排㗎呢個主人房入嚟咧就同我哋5期維港灣嗰啲單位有啲似。到時可以齊呢一條邊可以做衣櫃電視櫃梳妝台等等，中間放一個1.8米床雙人床都可以做到身邊落床我哋而家咧就俾出個鏡頭每一個房我覺得都唔差㗎。而且呢個單位唔知啱先大家有冇留意到，唔理係廳或者係房間，佢成個屋入邊呢啲牆面天花都係 keep 到好好，非常新淨白雪雪或者呢條唔使話去點樣去執㗎。當然如果你哋要靚仔啲，都可以重新做藝術漆咁我檢查過全屋咧，主要咧就係主人房入邊呢個位係有少少嘅開裂嘅
呢度到時重新翻新有啲油漆就 OK 啦，好細嘅問題。到時阿佛特可以幫大家叫師傅過嚟。心房兩位入邊有個套廁咁呢個張房入邊呢個套廁可以睇到嗰啲格式同我哋啱先客廁係一樣㗎。反正就冇睇到同大家講啦。OK 啦，呢個單位而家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之後啦，阿佛特幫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即咧係116平方，總價咧係448000，三期填海南區咁佢呢個單位就話係全新交屋如果你哋後期要點樣去裝修或者係買家電家私啦，覺得麻煩，咁就交俾阿佛特幫大家一條龍包辦幫你哋去驗收又得監工跟足所有嘅手尾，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呢個問題㗎，只要阿佛特喺度。所有嘅問題都可以幫大家解決，幫你哋慳真嘅。咁呢個單位咧，產權咧係咁樣嘅屋主咧佢當時因為係十里銀灘呢邊一次過係買咗2套單位，其中一套咧就係full pay，呢一套咧佢就係銀行嗰度按揭。咁而家銀行嗰度仲爭錢，不過佢自己可以還款佢都講仲差10幾萬，完全唔係問題㗎。所以咧，我哋都唔使擔心到時屋主還款之後咧，續完樓，咁我哋再同業主一齊咧去房管所嗰度過戶，過戶當日咧就可以交鎖匙交樓俾大家㗎。咁呢個單位比較適合啲咩人群係入手咧？首先就話可能你比較中意我哋三期，覺得我哋三期呢邊始終生活配套各方面嚟講會比較成熟，比較方便而且咧出入都比較方便。但係咧你又唔想話太靠近我哋文田超市愛琴海嗰邊覺得嗰邊係熱鬧啲，但係都比較嘈要圖一個清靜嘅，然之後要揾一個大新房，要自己嚟裝修安排㗎，咁就比較適合啦。OK 啦，如果呢個單位大家仲有咩唔清楚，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嚟係阿佛特過嚟睇樓，提前通知我，安排專車去到深圳每個關口都可以接你哋過嚟睇樓，睇樓係非常方便㗎過嚟睇一睇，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我哋係一次成交，終身服務大家㗎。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